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火女 Jasmine 啊。今次想簡單講翻呢個東京事件嘅後續啊。話咁快就過咗成5個月啦。咁點解一路都未講呢？就係呢個當事人啊，即係我個妹，佢就最尾就唔想接受訪問啦。咁所以我都尊重佢嘅決定嘅，唔再問佢呢樣嘢啦。可能佢遲啲會上嚟講第二啲 topic 都唔定嘅。咁但係咧，日本呢一個咧，佢就唔想提啦。咁所以我就尊重佢唔講啦。咁我由我嘅角度講下啦，其實件事都算係不幸中之大幸啦，同埋都適逢呢期有香港人喺日本租車嘅交通意外，咁我都講翻當時我哋租車個經驗。其實咧都幾得意嘅，因為我哋租車嘅時候，其實佢有好大沓嘅 document 擺喺嗰個車頭嗰個文件箱嗰度。跟住咧，其實中間我好似有啲問題想去查詢嘅，即係純粹查詢嘅啫。跟住我就入咗嗰個 support 嘅 WhatsApp，佢都有中文 support 嘅，所以咧我就用中文咁可以問到佢哋嘢咁樣。咁佢哋都答得都 OK 嘅，俾你 feel 到佢係真係有心 support 咁樣，都唔會係嗰啲冇嚟反應啊、冇回應嗰啲嘅，都覆得快嘅。咁之後咧，真係撞咗嘅時候咧，個腦好急速咁運轉，應該點樣做？個心裏邊已經喺度運轉，要做啲咩處理咁樣。咁首先第一咧，我就已經即刻聯絡咗車公司嗰個 support 啦，跟住就同佢即時 update 住全部嘅情況咁樣嘅，即係成個流程好似對方受咗傷啊，對方call 咗警察報警啊，跟住警察調查緊啊等等。嗰個距離係真係距離我哋還車嗰間鋪頭係1-2條街嘅啫，我哋純粹真係入錯嗰個路口，所以就發生咗呢個意外啦，不幸。就係因為我之前有聯絡咗呢一個 support，咁所以我就可以好快咁樣即時同到佢哋講，就唔使好雞手鴨腳、手忙腳亂咁樣去再揾佢哋個電話號碼咯。咁呢個都係第一個好感恩啦。咁第二咧就係我啱啱學識同我 AI 緊密溝通啦。由旅程未開始就揾 AI 幫手 plan 成個行程，途中都有 keep 住同佢溝通咁樣啦，即係可能都問啲路啊，或者問下啲有啲咩嘢推介之類。咁呢件事發生嘅時候，其實我有同 AI 講咯，然之後佢就俾咗個建議，我就係叫我聯絡入境處咯，因為呢個係之前我冇諗過嘅。其實香港人可以去揾入境處去求助咁樣，咁於是我都去揾咗入境處。我記得嗰日係我哋喺東京個酒店啦，我同我媽2個人 check in 咗，因為我妹就被扣留咗啊嘛，又未知會扣留到幾時，亦都唔知會 delay 幾耐。因為個警察同我講話最多其實可以扣留足20日，跟住嗰陣已經好晴天霹靂，好震撼。我同我媽就喺度諗係咪應該 extend 啊？因為第2日其實要走㗎啦。咁同我媽都喺度問定間酒店有冇房啊，如果 extend 點樣啊咁樣啦，咁就諗住晏啲再決定，或者第2朝再決定係咪 extend 咁樣，或者 extend 幾耐，因為其實我啲假期都有限㗎嘛。我哋返到個酒店嘅時候咧，就喺度2個人都各自有啲忐忑不安啦。喺呢個時候就 contact 咗入境處，入境處都好好咯，佢有個熱線係即係 non-office hour 都可以 support 到我咁樣，咁我就好快咁樣講咗成單嘢啦。咁佢都有俾嗰啲大使館啊嘅 contact list 啊，同埋一啲翻譯同埋啲律師嘅 contact list 啊咁樣，所以其實都好即時令我安心咗，即係我 feel 到係有人幫手嘅咁樣。然之後就同我媽去食咗一個冇靈魂嘅飯，因為其實我哋都食之無味啦，唔知食咗啲咩咁。我記得係食咗壽司嘅，但係都係唔知食咗啲乜嘢咁樣。總之就吞咗啲嘢落肚啦咁樣。但係都有去食飯嘅我哋。最尾就去到夜晚10點零嘅時候，我妹終於打返俾我喎，話警察嗰度放咗佢喎。佢話應該係佢個表現好合作啦，跟住應該係嗰個翻譯員姐姐都好幫手咯，即係做咗一啲調解咁樣咯。原來日本人咁嚴謹咁樣拘捕啲人咧，就係因為有啲中國人嘅犯罪啦。咁呢啲唔講太多啦，即係總之就有咯，係咯，亦都有啲係唔係太合作嘅咁樣。咁所以對即係日本人對中國人嘅印象都有可能係咯，大家網上都有睇過，就可能有啲唔係咁好咁樣。
咁 anyway 咧就係、我個妹個態度係好合作嘅，佢亦都係好聽話咁樣，你叫佢做乜佢就做乜咁樣。跟住佢話直情係衫都換咗㗎啦，所有嘢都登記咗㗎啦，可能準備入去個房嘅咁樣，即係入去嗰個扣留嗰個室咁樣。但唔知點解最尾臨門一腳就有個警察局嗰個阿頭就決定放咗佢咁樣。咁呢個就係我聽翻嚟啦。係咪真咧？大家自己判斷下啦。因為我唔想講到咁實啦，當事人都唔想講啦。但係其實呢個真係一個好精彩嘅故事咯，亦都奉勸大家喺日本租車揸車嘅真係要小心，跟足個 GPS 啦，小心啲慢慢揸，唔好急唔好亂啦。祝大家去旅行嘅旅程愉快啦，玩得開心啲啊！拜拜，下次見。